歡迎大家翻到嚟第四課啦！終於去到最後一課咯喎，咁樣咁就希望都唔會感覺上太過漫長啦，即係希望都覺得都係即係我都覺得有啲需要啲時間去講解同埋去實習嘅，咁所以就設定咗係諗住4堂啦，咁3堂就真係如果講晒嘅話，我諗大家都覺得係感覺係好急啦，應該係啦，因為而家4堂都有啲急咁樣，咁就今日係講即係最後一個啦，分俾問想第4堂就係想嗰部分。咁 before that 講我都有少少即係之前嗰個有啲例子我都想去再提即係講翻少少嘅，咁就可能上個禮拜就唔係好夠時間去講啦咁樣。咁第一樣嘢就係講到我記得上個禮拜我又做咗個示範咧，關於當我哋問咗問題嘅時候，我哋想從作者嘅角度出發，咁作者點樣去描述即係門徒嘅身份咧咁樣？咁上次我就即係簡單去即係做咗3個經文嘅比較，咁其中一個我就講到就係話，喺第24節入邊嚟講就話 take the place in this ministry， 即係佢即係有古卷。即係如果中文譯嘅，另外有古卷就寫做 take the share， 咁 which is 咧佢係可能係抄寫嘅時候咧就回應緊咧喺第17節嗰個即係猶大本來係有Lord his share 喺個 ministry， 咁啲人抄下就諗會唔會其實係即係 share 先係啱啲咧回應到咧咁樣，咁所以呢個就所謂有古卷有雲咁樣就係話去 share 呢個意思咁樣，咁但係無論如何咁今天你即係正典入邊咧，佢就 take 咗一個 sign 就係即係 take the place in the ministry， 即係攞咗嗰個位置，係啦，攞咗嗰個位置。咁其實攞咗個位置咧，我今日想講咧就話都有一個好特別一個即係回應嘅位置嘅地方嘅就係喺24節佢話即係 one of these two you have chosen to take the place in the ministry and apostleship 兩樣嘢，你去指明。有邊一個係有呢個能夠 take 到 place 喺個 ministry， 係攞到個 ministry 個位置同埋一個使徒嘅身份 ，OK 兩樣嘢。咁然之後咧，如果我哋係讀解佢係即係本身個文本係 take 到 place 嘅話咧，其實好得意嘅地方就係話，你會睇下邊嗰邊就係話from which Judas turn aside and go to his own place， 即係佢自己去咗佢自己個位置嗰度啊。即係你明唔明啊？即係猶大佢自己去咗一個即係墮落啦、滅亡啦嘅位置嗰個 position 嗰度，然之後一個被提一升，一個就被降低。佢呢個 take 個 place 其實係即係可圈可點嘅一個比較啦。咁呢個亦都係我哋可以一個即係考慮或者思考嘅地方咁樣。咁另外咧喺課堂之後咧都有啲弟兄姊妹即係唔止一個都即係問我其實。即係嗰3個嘅問題，即係即係我上堂講嘛，即係問題你最重要嘅就係你乜嘢都可以問，但係我哋希望嘅就係啲問題係指向經文 ，OK， 以經文為中心優先，從你 observe 到嘅嘢，然之後去問一啲問題 ，OK， 跟住我就講咗一啲技巧啦，咁上堂我睇翻 notes 咁樣幾個技巧就即係去點樣去從經文去睇一啲問題，我喺度諗一啲問題。跟住我最後咧，其實就可能唔夠時間啦，咁就我講咗3個嘅回應，係啦，佢3個回應啦，我今日想再講多清楚少少，係乜嘢叫做逆向回應、轉向回應同埋即係正向回應咧咁樣。咁我就即係舉個例子咁樣。咁我首先咧我就話如果你記得我上堂講就係話回應係先於回答。OK， 咁呢個我哋要諗清，即係 keep in mind 嘅就係，我哋好多時面對個問題，無論個問題你自己問又好，或者你個組員問你又好，或者可能係一個新朋友問你又好 ，OK， 我哋先去諗你點樣去回應佢呢個問題，而之後先至去諗下我係咪需要揾個答案咧？我點樣揾個答案係後一步嘅時候 ，OK， 咁我就所以就話先回應後揾答案。咁我就話有先嘅回應咧，就有3個嘅即係回應嘅方法啦。其實你可以睇成為一個即係漏斗嘅過濾咁樣啦。我先想去過濾少少先咁樣。咁第一個過濾嘅準則咧就係做個逆向嘅回應。舉個例子，佢話
我唔明白彼得點，我講緊第一章啦，即係我有時講第一章，我唔明白彼得點解會咁做咁樣。咁其實咧，呢個係一個發問者嘅問題，其實係好含糊嘅。你唔明乜嘢啊？你唔明佢乜嘢點樣做啊？所以咧，首先一樣嘢，你面對呢個問題，即係我唔係要幫佢答案，我要去澄清，我要問得深入少少。OK， 咁我就假設我，咁你嘅你唔明嘅係指乜嘢咧？呢個作為一個澄清啦，無論對你嘅組員、新朋友或者對自己，都係一個即係澄清嘅一個思考。跟住可能佢就答啦，我做咗呢個人事管理20幾年啦，如果我係彼得咧，我揾下屬嘅話咧，咁啲問題梗係揾啲容易合作嗰啲啦，我唔會即係求其揾一個噶嘛，係嘛？我可以差遣去邊度即係做個靚喎咁樣，我點解要祈禱？點解要抽籤咧咁樣？你明唔明啊？咁嗱呢個我就比較極端嘅例子啦，係嘛？即係呢個正常一個人如果咁問啦，或者讀個聖經咁問，但係你難保真係可能有啲係新朋友啦，或者係慕道者，可能家福嘅朋友，佢真係拎住咗佢自己好多經驗，拎佢自己嘅經驗落嚟。喂，我做咗20幾年人事管理喎，我梗係揾啲即係聽使聽話㗎啦。咁啊點解會求籤求出嚟㗎咁樣？咁呢個其實係顯示咗乜嘢咧？顯示咗就係、其實你有個會員，呢個問題係可能係有你自己擁有啲經驗，將你經驗讀入咗嗰段經文。OK。同埋一嘢就係話，點解你覺得佢係下屬咧？即係點解你覺得彼得揾個人出嚟就係我揾條靚出嚟去指揮佢咧咁樣？呢個係對經文啲嘅誤解。跟住你問咁點解你會睇得出佢係揾下屬嘅意思咧？咁我再睇清楚少少經文究竟係冇乜意思咧？呢個係對經文嗰度個即係 misconception 啦，誤解。咁所以就係話點解你認為佢係下屬啊？點解你認為上帝幫人做選擇唔好咩？自己揀好啲咩？嗱，呢一堆嘅咁樣嘅所謂嘅 challenge 嘅問題，好似好 challenge 啦，但係其實想 open up 一樣嘢就係引發一啲嘅思考同埋一啲討論，關於問題本身啊。咁呢個所謂嘅逆向回應啦，其實個目的咧就係想深入了解問題嘅背景、測驗同埋反思。嗰個問題本身自己冇啲盲點喺入邊，個盲點咧其實可能人哋問或者你個組員問咧，你會容易察覺，但自己問嘅問題咧未必容易察覺自己嘅盲點。呢個係嗰個困難嘅位置嚟㗎，係啊，即係的確係嘅。即係首先你就有一種逆向嘅思維，諗一諗，即係實際上嚟講就係話，我點解會咁樣問？呢個反映我乜嘢價值觀？呢個反映我乜嘢嘅 misconception 關於經文？反映我有啲咩個人嘅經驗讀入咗落去，文化觀讀入咗落去，令我會有一種錯誤嘅一啲嘅假設喺度。OK，咁呢個就係所謂嘅第一樣嘅逆向回應啦。咁當然嗰個問題如果係完全冇問題嘅，你係唔需要處理呢樣嘢嘅。OK，你唔需要高呼呢樣嘢㗎。我就係話呢個好似個漏斗咁樣嘛，即係過濾，嘗試過濾下去。OK，跟住我就喺話啦，咁不如我哋嘗試改一改個問題啊。因為彼得引用咗一個舊約嘅經文，我哋試下喺舊約經文同埋即係揀選門徒會唔會有啲咩關係啊？咁樣，你哋嘗試 twist 嗰個問題咧，去引導翻指翻向個經文嗰度，你明唔明啊？改變嗰個問題，然之後望住翻個經文去問，咁呢個就係所講嘅轉向回應啦，係啦，即係轉向回應就係你可以 fine tune 嗰個問題 ，OK， 無論係嗰個係組員問嘅。家福嘅新朋友問嘅，或者你自己問都好，你都可以做一個咁樣嘅邏輯嘅轉向。跟住嘗試咧，然之後咧，咁好啦，咁我就問呢個問題就話，彼得引用一個舊約經文，但點解彼得要揾上帝即係揀門徒咧？咁樣兩者有咩關係咧？咁呢個問題好好多啦，係啦，呢個問題你真係可以有啲機會可以喺個唔一定係可以啦，但係你有啲機會係可以喺個經文入邊去揾到答案嘅。咁你就去即係過濾咗之後咧，你就會做咗一個可能一個正向嘅回應，就係話呢個好嘅問題，我哋可能再三思考嗰段經文，會唔會俾到答案我哋咧咁樣 ？OK， 咁當然如果你個問題好，即係問得係合適嘅、合宜嘅，經文優先嘅，其實你係唔需要頭嗰兩個回應㗎，你直接就可以做一個即係正向嘅回應 ，OK。我哋翻返經文睇點樣解點樣講啦，得唔得啊 ？OK，咁希望你有即係簡單嘅例子去解釋咗即係呢度所講嘅三個回應嗰個意思咁樣咯。
係啦，一個做個人嘅淨化嘅對問題淨化過程啦，或者係對自己一個即係反省嘅嘅機會嚟嘅。OK，咁分比問想就4個 stage 啦，同頭2個 stage 我哋都強調講好耐就話分同比咧係好專注經文一個 observation， 然之後點樣去分去點樣做啲比較啊，或者可能有啲咩 contrast 嘅位啊，好似頭先我即係都舉個例子就係話 take a place，OK，但係猶大就係去咗自己 own place 嗰樣嘢，咁呢個係一個好得意嘅一個嘅比較嘅位置，即係呢啲嘢就係透過分比問想去分同比咧去專注經文。而問同想咧，你可以嘗試咧去諗咧，其實佢係將你之前嘅嘢咧整合同埋思考，所以咧不斷喺我哋今日講想啦，其實咧你會不斷喺陪伴問同想之間嘅，你會發現，即係人好得意㗎嘛，即係我又夾硬將佢分咗兩個 stage 啦，但係其實人諗嘢就好快㗎嘛，即係可能即係半秒之間你就已經去咗想像嗰度啦，係啦，然之後突然之間你就已經翻返去問題嗰度啦咁樣，即係我想話俾你聽，其實呢個係不斷喺個腦入邊係不斷好快咁樣轉換緊嘅。OK， 咁我今日就我繼續講想嘅部分咧，咁有啲乜嘢詳細嘅即係分析去講係點樣做嗰個想。OK， 咁我哋睇翻錄史嘅時候咧，我上邊嗰啲資料咧，其實都喺錄史嗰度去summarize 出嚟嘅，係啦，咁我睇錄史都係 OK 嘅。咁想咧，其實有一樣嘢就我哋今日會講嘅就係思考、想像同埋默念呢3樣嘢。呢個係第一個 point 入邊，我哋想outline 咗今日嘅 frame。OK， 今日我哋講想係咩意思咧？就包含咗思考、包含咗想像同埋默念，係3個唔同嘅導向嚟嘅，有少少唔同。OK， 咁入邊嘅方法，我哋都有啲嘅即係嘅提示啊，或者係建議咁樣啦，咁你就可以去睇啦。咁但係基本上係想圍繞住呢3樣嘢啦。OK， 咁因著外在嘅事物嘅經驗咧，以至到咧喺引致一個內省嘅活動，即係一啲係事物嘅經驗，即係可能你對經文啦，或者對周遭嘅環境所架構咗一個嘅經驗。去反省係一個個人嘅反省嘅一個嘅活動，即係想啊，係一個個人嘅反省嘅活動。Okay. 我哋靈命成長嘅過程咧，係醒悟過嚟嘅，必須有元素。即係咧，你有冇發現咧？即係信主咧，其實即係個 conversion 嗰刻其實係一個回轉嚟㗎嘛，應該。嗰個回轉點解會產生？即係當然你嗰啲即係由細個返教會，一出世開始嗰啲就靈計啦，嗰啲比較難啲啦。但係佢話唔係嘅，過去一直都唔係信主嘅，但係突然之間你覺得喺一個轉向，其實係一個醒悟過嚟一個過程嚟㗎嘛。咁樣嘅咁樣係喎，我自己咁有罪嘅，原來我自己諗啲嘢成日都係得罪神嘅咁樣，係一個過程。正呢個醒悟過嚟嘅過程發生咧，咁其實人嘅嗰個生命先會成長嘅。即係我想講，即係呢個就當然冇喺個歷史度講啦。我想講，即係靈命嘅跳躍或者進步咧，就係不斷經過唔同嘅 stage 嘅醒悟同埋醒覺。OK， 咁你先至係會有一種嘅進步嘅。OK， 咁而讀經咧，就係希望喺透過讀經嘅裏邊咧，令我哋再次有一種醒悟嘅衝擊 ，OK， 再有一次喚醒嘅衝擊入邊，令我哋嗰個靈命可以成長 ，OK。咁想嘅任務咧，其實就目的係讓讀者意識到讀經而有嘅經驗，但係生命嘅領悟入邊，即係意思係咩咧？我哋讀經 ，OK， 我哋明白咗個經文啦咁樣，咁我點樣喺個生命上面能夠實踐？OK， 我點樣可以實行出嚟咧？咁樣，咁當然有啲嘢你覺得，哇，佢咩即係瘸腿行走喎，咁樣我點樣去實行出嚟啊？咁樣，即係有啲位咧係可能你會面對一啲困難嘅，係啊，即係可能哇，即係點樣實際係可以發生咧？但係唔緊要喎，因為其實最重要嘅，即係分別問想，我想個意思就係話嗰個經文個內容常在心中。係啦，喺你日常嘅生活入邊，你都能夠去 relate 得到。
嗰個經文。咁其實呢個就係即係想希望達到嗰個目標，係啦。即係呢個就係嗰個嘅，所以就係話，即係點樣去帶入喺生命入邊咧？咁樣你就係去熟嗰段經文之後，喺你日常生活入邊好不斷都會諗住嗰樣嘢咯，不斷都會諗住究竟同我今日發生嘅嘢，見到嘅嘢有咩關係咧？咁樣。即係近來我就準備緊即係《使徒行傳》8章啦，即係小組查經啦咁樣。咁其中個準備嘅過程就係不斷睇8章入邊嘅經文咯，然之後就即係無論買餸又好啊，食飯又好啊，咁樣都喺度諗住咯。即係呢個就係嗰個美妙之處，就係嗰樣嘢有啲咩你好糾結你嘅 ，OK？ 跟住入邊你啲乜嘢係即係喺當中你會覺得係喎，呢個好似有一種人生嘅覺悟喎，係喎，點解會發生？然之後當然你可以一路煮住飯，一路買住餸去諗，咁本身你對經文都有啲嘅熟悉啦，咁咪點諗啫？咁所以事先嘅時候咧，就應該要讀多幾次先咯，先至可以令到你可以喺任何時候都諗住咯，明唔明啊？係啦，咁先至能夠做到嗰個效果㗎嘛。OK。咁講到想嘅原因啦，咁我個點都講到啦。咁第一點啦，跟進同埋補足喺分比問入邊嘅過程。分比問咧，針對經文組織出嚟嘅片，即係碎片啦，就將佢整合一齊。OK，咁其實問都係嘅，你問得啱嘅問題咧，你自然咧就會向咗個啱嘅方向去諗嘢。OK，咁呢個就係頭先我所講就係話指向經文嘅問題咯。發問咯，咁就能夠一個比較好嘅準備咧，令到你去諗嘢嘅時候咧，係比較指向即係循咗個將零碎嘅嘢能夠組織出嚟啦咁樣。咁第二點咧就係sorry，文本嘅含糊性。OK，咁上次我哋都有講嘅，即係一讀聖經一定係有問題。個問題可能包括佢嘅模糊啦，咩叫做榮耀啊，咩叫成聖啊呢啲嘅字眼啦，包括可能係一啲根本上冇提到嘅嘢啦，你需要自己去填補個空隙啊、空間啊、留白啦，所以即係要文學啲嚟講即係佢種留白嘅手法啦咁樣。咁嗰種含糊性咧就係冇交代嘅。咁讀者咧其實咧佢哋話有權去想像背後嘅意思。嗱，呢個就可圈可點啦。你係有權去想像嘅，係啦。你唔好諗住，我冇寫我就唔可以咁樣諗。本身透過祈禱、讀經、聖靈嘅幫助，其實你有一定程度嘅相信咧，其實你喺過程裏邊係有神嘅引導 ，OK， 去幫助你喺想像嘅裏邊。嗱，例如咧，佢即係約翰9章咁樣，咁話耶穌即係醫好個盲嘅咁樣，即係推啖口水，然之後就整個眼度，然之後就好返啦咁樣。即係呢件事嚟講，其實你係可以想像佢多少少嘢㗎，即係一個盲嘅人其實係點樣嘅咧 ？OK， 即係如果佢長期都冇用過隻眼嘅話咧，其實可能佢冇打開過啦，或者可能係下陷啦咁樣，會唔會有啲泥去封住咗個凹陷嘅位置咧咁樣？即係呢啲係一個合理嘅想像嚟㗎，係嘛 ？OK， 咁佢有呢個嘅即係含糊性，可能就帶備咗人係有個空間嘅想像。OK， 呢個就係嗰個獨特嘅地方。咁聖經本身咧，其實鼓勵人哋晝夜思想啦。如果即係睇翻即係詩篇嘅話，係嘛？即係晝夜即係晝夜為喜愛耶和華律法，晝夜思想嘅，就這人變為有福啊嘛。咁正就係即係嗰個常存喺個心入邊去想嗰樣嘢啦。第四啦，讀經嘅要求讀經目標嘅要求就係讀經唔單止停留喺明白嘅位置上面，亦需要遵守。遵守我哋包含內心入邊咧對神話語嘅順服啦，咁心靈注視同埋意志上嘅擁護。OK， 意思即係話咧，我哋成日聽到咧，即係聽得明白係當然係一件事啦，即係我要明白，
但行得出來啊，另一件事嚟啦嘛。即係聽得明白係嘛？就可能係好容易明白嘅，但係真係好難行出嚟嘅咁樣。咁呢個的確係即係人嘅軟弱，冇辦法嘅其實。咁但係呢個就係我哋必須即係作為基督徒就係一個成聖嘅路上，就係經歷呢一種即係不斷提升嗰個要求，但係然之後又不定做唔到，佢跌翻落嚟，然之後不斷嘗試去 reach 到嗰個嘅過程咯，係啦。咁遵守其實包含內心對神話語嗰個信服、心靈嘅注視、意志上嘅擁護，係3樣嘢嘅喎。首先係完全嘅信服對上帝嘅説話啦。OK， 咁佢係一個即係指引之餘，都係一個即係你話個即係law 啦。OK， 咁佢完全嘅去 obey 佢嗰個話語啦，落喺內心入邊，注視係啦，心靈上嘅注視同埋意志上嘅擁護係啦，即係話你都係好想係即係全程投入咁樣去專注去點樣去實踐係啦，實踐佢所講嘅嘢。想咧就係喺讓主嘅話咧進入喺內心入邊嘅途徑。OK， 即係呢個就係存留喺個內心啊，即係一個內心嘅操練嚟嘅。即係你點樣可以讓嗰段經文存喺個內心入邊咧？咁就係不斷諗住佢咯。到你有一日，我唔知咩原因嘅時候，嗰種經文就會浮現出嚟，可能就係幫你一把，可能做你一啲決定，或者你勸勉一啲人，或者可能人哋喺一個好困苦嘅裏邊，嗰種經文就係你時常去諗住嘅時候，係喎，呢一個經文我曾經諗過點樣去可能安慰到人嘅，喺嗰刻你就可以即係運用出嚟啦，你可以即係用出嚟啦咁樣。所以係一種內心嘅一種操練嚟嘅。有時我哋唔明白主嘅説話，但係我哋唔明白當中咧，即係我哋唔明白中要將神嘅説話藏喺心入面，即係有陣時都唔係所有嘢明白㗎嘛。所以以前咧，即係而家我唔知會唔會都有少啲咁樣嘅教導咧，一啲嘅 practice 啦，就係背經文啊，背經節啊，即係有時即係細個嗰陣時咧，或者係啲兒童主日學嘅咧，我好中意背經文，好有用嘅喎，其實都係即係特別，即係佢揀得出嚟嗰啲都係金句啦咁樣，係啦。咁就呢個就係嗰個意思咯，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常存喺個心裏邊嗰個想嘅意思。OK， 咁啊大概咗一個框架啦，個框架就咁樣。咁啊另外咧，我哋就講咗3個實際嘅行動啊，實際嘅思考嘅方式。OK， 思考方式係點樣啦咁樣。咁頭先咧就喺呢度係啦，3個向度。咁作者咧，其實咧，即係提出分尾問想嘅作者啦，即係何漢庭先生，佢就即係講咗有3個嘅向度，有一個叫做理性、感性同埋心性。OK， 咁啊呢3個嘅向度咧，去諗嘢，係啦，去諗嘢。咁我諗理性其實都比較容易嘅，比較容易理解嘅，係啦。咁過去入邊咧，其實我哋個3堂咧都好多係理性嘅思考嘅。係啦，有好多理性嘅思考嘅，可能有啲人可能係比較容易掌握啦，或者係比較即係擅長啦，可能即係大兄咁，可能佢好容易去做一種理性嘅思考，可能嘅唔出奇嘅，可能即係比較理科或者係理性嘅人會容易做啲嘅。咁但係感性嘅思考咧，其實亦都係好震撼嘅，好有 power 嘅喎。咁啊，之後會再講。咁我先講個即係理性嘅思考。其實理性嘅想咧，即係等於思考。OK， 咁思考咧入邊咧就包括咗有3樣嘢：澄清、連結同埋整合。OK， 即係第一個 point 係啦，我分咗三個 point 啦，就係澄清、連結同埋整合。OK， 咁用理性嘅思考咧，基本上係將你見到嘅嘢做個分析，即係我上次咁講啦，啲經文嘅分析啦。拆解佢啦，佢有冇平衡啊？係咪反義啊？係咪相對啊？等等呢啲係好邏輯嘅推論嘅，係啦。因為所以咁我所以係講緊係邊一個對上邊一段落咧咁樣，呢啲係好邏輯嘅推論，之後做一啲即係歸納等等。咁喺澄清嘅裏邊咧，我就講咗咧，就列咗一啲問題。咁你發覺啲問題咧，其實喺問嘅時候咧，我都有提過㗎，即係我哋點樣去理解段經文咧？
呢段經文睇即係嘅理解，我哋有冇睇錯啲嘢咧？有冇理解經文嘅支持咧？咁樣，咁呢個其實好需要靈意性去即係思考嘅，係啦，即係又或者咧，即係啲弟兄姊妹分享又好無論查經又好，或者聽道咁又好，都會問一個問題就係點解你會睇到呢樣嘢嘅咧？即直白啲講就係話，你個聖經基礎係喺邊度嚟？你譬如我當我話，喂阿彼得收下屬喎，咁樣揾個僆出嚟喎，咁你個聖經基礎喺邊度嚟嘅咧？係嘛？咁呢個就係你會去諗去問嘅嘢咯。OK， 咁我呢度舉個例子咧，就話約翰9章嘅話，耶穌講即係天黑到了冇人能作工啦咁樣。咁澄清其實咧係同我哋覺得有啲乜嘢唔合理咧咁樣，因為夜晚到咗冇人嚟作工好正常啦，係咪先？夜晚梗係收工㗎嘛，係嘛？即係呢個係一種同我哋合乎邏輯嘅嘢咧，好似唔吻合啦，唔 match 啦嘅時候，呢種咪就係嗰種即係理性嘅思考咯。OK， 咁上面我就提咗好多好幾條問題，咁去幫助我哋喺即係經文裏邊做一啲澄清咁樣，係啦。咁係啦，咁好快啦。咁我哋去睇連結。連結咧就係嘗試將唔同嘅事物咧連起上嚟做思考，集中係諗下佢哋彼此嘅關係。連結一起去問咧，係首先唔係一個答案，首要目的不是答案，乃是更深嘅去理解咁樣。咁連結咧，我上一次咧都有提嘅，即係問問題嘅時候咧，我哋嘗試去將即係呢一個段落同另一個段落嘅關係啊。係啊，即係上去連結起去，即係呢個係可能段落之間嘅連結啦。又或者你會諗到呢一樣嘢可能好似同我之前睇過咩經文、咩故事，好似有一種嘅相近似喎。咁呢種係一種係可以連結嘅思考嚟嘅，即係例如比如司提反咁樣即係死啦，咁喺即係7章俾人掟死嘅時候。咁佢講句説話喎，即係話即係類似係即係求你即係唔好怪罪佢哋啦，即係佢哋咩都唔知㗎。其實好，你會想到邊個啊？係啊，會想耶穌喎。咁呢個咪就係你呢種連結咯。係啊，咁係咯，即係呢個係好特別嘅一種嘅連結。呢種連結可能係同一張經文啦，或者係甚至乎你有能力係可以連結新舊約嘅。係啊，即係早幾個禮拜阿慳喺之前講到喺 Cosplay 嚟講呢個約拿書啊嘛，係啦，即係講約拿，如果大家聽嘅話，咁佢就後尾佢嘅連結就係同呢個即係浪子回頭係啦，個大兒子同小兒子關係咁樣。咁呢啲其實你係可以就算穿越即係新舊約，你都係可以去做一啲嘅連結嘅思考，係啦，係可以好闊嘅，好廣闊嘅。亦都唔需要先去諗呢個啱唔啱合唔合乎即係解經啊嗰樣嘢，因為有啲你一路睇落去嘅時候，即係我想講就係覺得大膽假設，小心求證，可以假設佢哋有關係，但係然之後你真係覺得佢假設有關係嘅時候，你就要小心去求證佢哋係咪真係有關係。OK， 有冇啲牽係啦，或者字詞嘅相近，或者成個結構嘅相近等等，你係可以去 support 到你嘅。OK， 咁所以其實嗰種嘅連結咧係可以好闊嘅，係啦，可以好多樣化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嗰種嘅理性嘅思考其中一個嘅做法啦，係啦。咁另外就講到我講多少少連結啦。咁之前大家查經使徒傳3章4章啦，咁樣即係叫你講瘸腿嘅係啦，即係望住彼得同阿約翰，然之後就醫好佢嘛，係啦。咁呢個係一個好
即係好濃縮嘅經文啦，即係講幾次，然之後就要好咗啦，跳跳扎扎啦咁樣，然之後就開始好似講另一啲嘢喎。即係你唔講你講咗就係話彼得就借呢個機會啲人，你咁做乜事咁望住我咧？你覺得係我醫好佢嘅咩咁樣？你講到，然之後就有五千人信主嘛。然之後就再講就係後尾嗰啲第4章入邊嘛，嗰啲官長啊，嗰啲即係大祭司嚟到啦嘛，又喺度話做乜事你喺度傳呢啲道啊咁樣嘛。然之後就收監，然之後然之後彼得又再次講啊嘛。個連結就係我就話4章尾嘅時候啊，即係佢做官長講完之後，佢最尾嗰句啊係講話嗰個人啊。即係嗰個跛嗰個人係40幾歲，其實嗰個人其實已經離開咗成個舞台㗎啦嘛，成件事係完咗㗎啦嘛。點解無啦啦你再講佢40幾歲咧咁樣？因為佢40幾歲，跛咗40幾歲都行得翻喎，呢個咁大嘅成績係好大成績喎，係嘛？即係我唔知你，我喺度諗嘅時候咧，呢段經文嘅時候我就諗阿力，我仲唔知邊個阿力，即係嗰個冇手冇腳咧，然之後即係得個身嗰個即係成日講見證嗰個，即係你諗下佢。真係與生俱來就係冇手冇腳。如果有一日佢生翻晒手腳出嚟行走跑跑跳跳嘅，你話係咪幾勁嘅神蹟啊？即係你可以想，呢種咪就係講想像咯。OK， 同埋一樣就係啦，即係你再回看翻3章4章，佢再包翻底咧，即係包翻嗰個跛嘅出嚟嘅話，咁我就應該要諗嘅就係話3章同4章咁大嘅框架入邊，究竟佢想講啲乜嘢？即係佢唔係一個個別3個事件，唔係一個醫治，單醫治，唔係單同啲百姓傳道，6000人信主，唔係單係同嗰啲猶大官長講道，係3件事究竟有咩關係？佢要將呢件事包起嚟，你明唔明啊？咁呢個咪就係嗰種嘅連結啦，你可以係啦，呢個就係對經文嗰種嘅即係 connection， 其實你好多嘢可以問嘅。係好多嘢可以問嘅，咁整合啦 ，OK， 我哋去到整合。整合就係呢個就好得意嘅喎，即係講話即係課題同埋框架，你可唔可以加咗落去咧？即係話我舉一個例子即係之前我哋都有提過，就係家譜，即係馬太福音嘅家譜啦，我哋都有提過即係一齊去發現下個家譜有啲乜嘢獨特嘅地方啦，咁樣係嘛？我哋就發現佢除咗邊個生邊個之外咧，仲有邊個生邊個兄弟，更加發現因為就係佢有4個女士喎，應該5個喎，係啦，5個嘅女性喎咁樣，咁係好獨特嘅。咁我哋可唔可以將嗰樣嘢係邊個框？即係將女性呢樣嘢框咗落去睇家譜咧 ？OK， 咁我哋就可能咧會有一個嘅睇法，即係出咗嚟。家譜中出現一個主線，我呢度寫啦就將他瑪啦、拉合啦、路得啦同埋拔示巴同埋即係瑪利亞突顯出嚟串連埋一齊。佢哋分嗰3個14代嘅當中，除咗拉合咧嘅撒門咧就比較冇出名之外咧，另外嗰啲女性咧嘅丈夫都係好顯赫嘅，係啦，猶大啦、波亞斯啦、大衛啦都係好顯赫嘅。咁我哋問有啲乜嘢嘅諗法，我哋可以當佢諗到咧，從功能嘅角度咧，可以睇到佢話佢哋嘅地位同埋重要性。OK， 佢哋令人質疑道德同埋即係民族背景啦，更加願意體會到神咧，願意去使用呢啲即係女性去完成佢自己救贖計劃。佢冇將佢排他出嚟，佢可能有道德嘅問題，可能有外邦嘅問題、民族，佢係包括咗喺入邊嘅。OK， 呢啲嘅女性係冇變啦，所以你話即係父權主義定係乜？其實唔應該咯，即係文化係一件事，但係佢絕對冇貶低女性，係啦。佢喺個經文入邊，如果你從一個女性嘅框架去作為中心去吸落去望嘅時候 ，OK， 講佢完成咗救贖計劃係必不可少嘅喎。喺4個外邦嘅女子為偉大啦，同時咧被質疑佢未婚生子嘅瑪利亞咧，提供一個出場嘅助力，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係啊，即係佢哋外邦人，哇！即係偉大，同時
都即係有一個好質疑即係你俾棉婚生子喎咁樣，咁棉婚生子好差咩？你睇佢之前嗰個妓女啦，係咪啊？嗰個即係衰啲咁講，係咪特登喺出邊沖涼等個大會望到咧？其實我哋都唔知，係啦，即係點解你唔可以喺密室入邊沖涼咧？點解即係大衛一嚟又叫你入宮嘅時候，你就即刻好似馬上衝入宮咁樣咧？咁樣係啦，即呢個女性係本身嗰個歐華係咪完全係純正咧？咁樣呢個係啲疑問嚟嘅，我突顯咗。即瑪利亞本身嗰個出場嘅時候，你唔好質疑佢嗰個即係未成為未婚生仔呢樣嘢啊咁樣，佢俾好多人好好多喎，即係從道德嘅角度。咁係啦，咁另外就下邊嗰度就即係用9章我就唔再提啦，即係講看見同睇唔見。即係我只係話咧，就係你將嗰個眼鏡啊，即係將某一個主題吸落段經文到底睇嘅時候咧，可能會發現啲嘢。個主題咧，可能係你一啲見到、發現到重複嘅字眼喺個經文入邊，或者抓到你 attention 嘅字眼，將嗰樣嘢可唔可以成為一個吸落去嘅框架 ？OK。OK， 我哋去到想像。想像咧就比較冇咁理性啦，係啦，即係冇咁可能硬淨啲啦咁嘅理，即係好理性可能未必咁容易。想像嘅空間咧就真係大好多啦，可以。OK， 咁就係佢話咧，想像包含咗3樣嘢：推測、代入同埋構想。OK， 咁第一樣嘢咧，推測可以係經文留白嘅地方、背景嘅資料嘅地方，佢哋冇交代嘅地方，嗰啲係留白。係特登留白嘅，可能係即係讓我哋有一種即係空間去諗嘢。咁推測背後嘅原因啦，反映即係其實推測嗰個原因比嗰個結果更加重要。能夠反映咧推測者個信念同埋價值，呢個都係一個逆向思維嚟㗎。即係如果你頭先我所講逆向回應咧，就係你點樣推測嗰個留白嘅位置咧？其實可能都好反映我自己嗰個人咧，係會唔會係一個乜嘢嘅人？係咪好即係我可能我個人係好暗黑嘅咁樣，可能我所有留白嘅地方咧都係陰謀論嚟嘅，係啦，即係你明唔明我意思啊？咁你就會係一種自省嘅過程咯，係啦。唔記得跳先，好跳喺呢度先，掛住講呢度係啦。咁係啦，推測。咁呢個係一個自省啦，咁所以咧我特別我就即係間低咗推測嘅結果咧係有用嘅，但係唔係真理，係啦，呢個咧就需要小心嘅。即係嗱有陣時咧查經咧，成日覺得我要揾到作者原意啦，我要識經啦，我要即係完全係掌握咧，即係呢一段係想講咩解釋。其實係好多元化嘅，就唔係一單一嘅解釋或者單一嘅指向。你唔同人唔同時候睇完經文，可能你領受嘢都唔同。我唔可以話你錯㗎，係啊，即係但係所以就係你當你諗到嘅嘢嘅時候，你可唔可以有個 ground 去驗證佢咧？咁呢個我覺得係比較緊要咯。即係我唔係話大家唔可以想像，但係想像完嗰樣嘢出嚟，可唔可以有推翻到佢有啲嘅 ground？例如啦。如果我假設我嘅論點係即係烏利亞個老婆其實係暗黑嘅 ，OK， 佢係特登引誘大衛嘅 ，OK， 我係咁。如果我係咁樣，我就要揾多啲嘅證據去支持呢樣嘢咯。如果我將佢真係成為一個即係教導嘅話，咁但係喺你個推測過程，你可以好多人推測嘅，即係我唔限制有種推測嘅可能性喺度 ，OK。但係你要變成嗰個真理嘅時候咧，你就要好多嘅即係查考啦，或者係一啲嘅驗證啦，係啦。咁但係都唔反，因為推測嚟講，我哋想講嘅就係話檢視自己嘅價值觀嘛，檢視自己係咪一個點解會有咁嘅推測？因為我係個乜嘢嘅人嘛 ，OK。咁呢個係嗰個目標嘛。就並非去尋找嗰個不變嘅真理嗰樣嘢啊嘛。咁另外咧就係代入啦，代入咧係特別咧係專注咧係人物世界嘅內心世界
即係我代入我即係唔知人代，即係唔係代人死嘛？因為唔知即係你係代入嗰個人嘅角色。如果我係嗰個40幾年都係癱咗嘅人，趴咗喺嗰個聖殿門口嘅話，我係點樣咧？我會點樣咧？我嘅視線啊，永遠都係由下邊望上去，我未試過咁樣望落嚟嘅。你明唔明我意思啊？係啊，即係你嗰種代入嘅時候，就係去更加去感受下嗰個人嗰種嘅心理嗰個狀況，係啦，呢個係幫助我哋去諗嗰個人更加立體啊。咁特別一啲經文咧係對某啲嘅人咧係好多描繪、好多刻畫嘅話咧係絕對幫助到我哋嗰種代入嘅。OK， 即係大衛啊呢啲即係咁大嘅人物刻畫，好少嘅人物刻畫咧，其實就係好即係調翻轉嚟講，有好多空間咧喺留白咧，去俾我哋去有呢個幻想。OK， 咁你見到啦就係即係舉嗰個例子咁樣啦，即係第二個馬太福音嘅家譜，可能經文入邊咧，佢睇到作者咧可能嗰種矛盾嘅心情。當家譜個名首次講大衛嘅時候咧，佢稱呼佢做王啊。大衛王啊，馬太福音家譜，但係佢之後嗰個所羅門啊，同埋往後打後嗰啲咧，都係王嚟喎，但係佢冇講係王。OK， 即係你明唔明嗰種？即係如果我係即係我代入啊，即係代入嘅話，嗱你可以好多代入嘅，你可以代入作者啦。OK， 我係特登即係督你一下咁樣，我可以話你係王啦。但係我話你係從烏利亞即係嘅妻，即係生拎咗人哋嘅妻子啊咁樣，係好 shame 嘅。OK， 即係特登想去督你一下嘅咁樣。還是你係代入你如果係大衛嘅時候，你真係可能喺個棺木都帶翻起身喎，真係可能會好嬲喎咁樣。點解即係明立青史嘅時候呢把我係王，但係竟然即係就寫我係即係拎咗亞利亞妻子咧咁樣？呢種嘅代入你可以再諗多少少咯。咁我呢度就話即係作者猶大人嘅作者心中有一份敬意，可能對大衛有一種敬意。OK， 但係落筆嘅時候咧就刻意咧就唔講拔示巴。OK， 完全冇提拔示巴。OK， 但係佢咁樣形容，即係烏利亞妻子咁樣，好明顯係暗示佢惡行啦。咁即係作為即係數點歷史風流人物入邊嚟講，即係面對呢一種嘅劣行同埋尊貴嘅大衛，咁點樣唔會感慨良多咧？咁樣係啊，即係呢個係你可能係代入緊作者嘅心態，係啦，裏邊去諗咯。咁下邊講啦，就代入一個目標咧，其實咧唔係確保結果嘅準確性。OK， 大家即係我唔係去尋求真理，佢哋嗰個不變嘅定律，而係即係從冇保證必然正確嘅情況之下咧，我哋嘗試忠於聖經嘅態度咧，去努力去講明，即係嗰個人係點樣，係代入嗰樣嘢咧，係想像佢係點樣，成為我哋咧對經文入邊咧嗰個即係對話嘅開口啊，個開端係。代入自己嘅結果咧，係可能同經文嘅人物相同啦。咁感覺理解佢哋身同感受啦咁樣，即係我唔知，譬如有人行動不便嘅，可能你對嗰個瘸腿嘅或者嗰個不是大慈想即係落去嘅，我一直都好有病嘅病患纏身，我真係好感受到不是大慈嗰個人嗰個嘅痛苦啊咁樣，次人個人成功嘅例子都冇我份嘅咁樣，個個都比我更早落去個池嗰度，即係佢嗰種嘅內心嗰種嘅即係同情理解，又或者其實你係嗰種嘅好大嘅差距，我係即係覺得好同我個人物係同我個人嘅人物係好唔同嘅。OK， 係好大嘅距離嘅，即係我唔係講緊係即係現實嘅距離，而係可能個內心入邊點解會咁諗嘢㗎？冇理由咁樣諗嘢嘅喎，因為我唔係咁樣諗嘢啊嘛。OK， 跟住可能你會有一種即係假設啦，即係發義怒咁樣，即係好嬲咁樣。點解呢個即係作者描繪呢個人唔嬲嘅？俾咗我就好嬲啦咁樣。咁呢個就係反映咗話點解我咁嬲咧？我係一個乜嘢價值嘅人，令我睇到呢幾份我都好嬲咧。如果我代過我就好嬲啦咁樣。咁係亦都係一個自我嘅反省嘅一個過程嚟㗎嘛。係
係啦，呢個落差同經文之間嗰個描述嘅人嗰種落差。OK， 第三啦，構想啊，代入咧就講人嘅，構想咧就講個環境，即係你重新好似即係按件重組咁樣。哇！如果我喺嗰個即係聖殿嗰度咧，我就睇住呢件事嗰個就趴咗喺度，嗰個就彼得同嗰個約翰又嚟啦。我作為即係旁觀嘅時候，我將我擁有成個經文嘅內容，我建構出嚟，我係行喺其中嘅時候咧，我係咩感覺 ？OK， 咁就係一個即係從背景資料入邊咧，我哋嘗試咧去即係理解建構經文本身啦。佢入邊最尾嗰句啦，就係為構想去影像同埋情節，去即係連結整個故事係一個乜嘢事？好似你係一個即係報導員咁樣，即係去報導呢件事。OK， 咁就去做一個案情嘅重組啦咁樣。咁你可能咧會好感受到唔淨止嗰個人。即係譬如畢士大池咁樣，可能你唔係淨係感受到嗰個即係瘸腿落去要醫治嗰個人，你可能你都會見到即係耶穌又或者可能見到其他好多人圍住個池嗰度都虎視眈眈睇下個水幾時喐咁樣，有機會即係按咗 mark，然之後就衝咁樣，即係嗰種嘅狀態，即係你站喺嗰個時候咧，你就會睇得到呢一樣嘅嘢咯。咁呢個就係嗰種嘅即係想像，嗰種構想。OK， 咁後面如我講啦，就係話利用構想咧，去回到當其時咧，利用構想咧，去回到當其時一啲情景。OK， 咁就想像這人為何唔直接咁講嘢咧？咁樣咁可能你會代嗰個人去講，真係好無奈啦！即係個個都落到去，我就落唔到去啦咁樣，即係嗰個畢士大池咁樣，係啦。咁你就嘗試去做一個建構咯。OK， 咁但係講到呢度咧，其實咧，我想講咧就係呢兩種嘅技巧咧，即係我講理性嘅想同埋感性嘅想咧。即係理性嘅邏輯嘅建構啦，或者係感性嘅代入啦，無論係代入人物或者係構想個空間環境，其實呢啲你係可以學習嘅喎。學習意思係話，當然啦，你自己不斷喺度睇聖經去學啦咁樣。同時間你可以喺聽道嘅時候咧去學習呢樣嘢。我唔知道，即係有陣時即係聽道咧。可能你會攞到嘅就係、即係一般嚟講，可能最基本啦。我希望我聽到佢想講咩信息啦。OK， 話佢個中心嘅教導，然之後有啲咩實踐。OK， 即係我生活係應用，我點樣實踐？我嘅講法就係一個即係聽到嘅 face value 啦，即係個面值啦。個 face value 就係面頭嗰陣咧，你會聽得出，其實佢今日想教我咧就要愛人如己咁樣。然之後我實出去咧，我就要即係輔助啲貧乏人啊咁樣，個個都要關心佢啦。咁呢個係講到可能我哋聽到個 face value。OK， 而另外我哋可以去再深一層嘅去學習，就係觀察下講者喺建構嘅信息裏邊，佢有冇用到呢啲嘅即係空間留白嘅推論咧？經文嘅比較或者故事嘅連結整合咧？佢有冇嘗試代入即係用咗代入嘅手法，或者嘗試去帶你進入嗰個環境底下去睇嗰件事咧咁樣，從而先至得出嗰個結論你即係需要愛人如己啦咁樣。即係如果我純粹係聽過講到係要即係 take 咗個 face value 我要知道愛人如己，我要實踐啦咁樣嘅話，就係 good，which is good 係好嘅，因為呢個正係我哋想知道嘢乜。咁但係如果你係可以多重去學習佢點樣去建構或者 divide 佢嘅經文去達到一個咁樣嘅 output 嘅話，呢個我覺得係最精彩嘅。係呢個係都係即係學習得到嘅嘢咯。係啦，例如用乜嘢嘅框架，用乜嘢主題去吸落嗰段經文嗰度。頭先我講女性啦，係一個啦。咁有啲人可能係用其他嘅框架吸落去段經文入邊，呢啲你係可以學完之後有機會係經文度係佢喺經文嗰度咧係吸，即係嘗試我翻落去嘅。OK， 咁呢個係即係可以稍微為一提啦咁樣。咁特別係一啲
我哋話我唔知道邊啲嘅講道會多係呢一類型嘅分析咧咁樣，咁你可以考慮去睇下一啲神學院嘅老師啦。如果你即係某幾間神學院啦，即係無論香港又好、墨爾本又好，即係你所熟悉嘅神學院，去睇下邊係聖經科老師、新約舊約嘅聖經科老師。然之後你有名啊嘛，咁你咪喺個 YouTube 度 search 下啦咁樣。咁通常佢哋都係比較即係都係好能夠從經文去 divide 到個即係框架，然之後就講個信息出嚟。咁呢個係其中一個學習嘅方向啦。OK，咁另外最後啦，我想講啦，就係心性嘅相啦。咁呢個咧就係對話。OK，咁係一個內心嘅對話。咁將對話咧放喺即係聖經入邊，意思係話咧就係我哋相信神咧係藉著經文咧係同我哋講嘢嘅。OK，讀經係個對話，係有意地咧係讓聖靈透過經文咧成為一個活生生嘅他者向我哋説話。意思係我哋嘗試睇下，即係好簡單就係呢件事。今日阿神啊，即係你想透過呢件事同我講啲咩咧咁樣？有少少似靈修如果大家有靈修嘅經驗或者退休嘅話咧，其實某程度上都係一個對話嚟㗎，係啦，都係一個對話嚟嘅，係啦。咁呢個就係你點去讀經文嘅時候，你可唔可以喺入邊好似我第一點所講，就係話好似一個鏡子去觀看，然之後去透視我哋一啲內心嘅世界，同佢能夠有一種嘅即係話語上面嘅溝通咧咁樣。咁呢個其實好注重聖靈啦，係啦，即係我哋即係無論你係查經好、讀經好，各樣就算你去崇拜好，其實都去祈禱啦，求神聖靈當中嘅引導啦咁樣。即係呢個係好正嘅，係啊。咁光照喺無論係讀經又好、信息又好，去光照我哋明白今日你想同我講啲乜嘢。有陣時未必真係每一段經文都可以同你講嘅，即係你必須承認㗎嘛。即係唔係每一次靈修你都有得着㗎嘛，係嘛？唔係每一次聽到你都覺得哇好正啊，或者係真係好有嘢攞咁樣。但係有好多以聽道嚟講啦，就係我發覺好多次咧，我未必好有得着，但係我隔離嗰啲覺得好正嘅，係啊。咁呢個就係聖靈嘅幫助咯。即係我回想翻我第一次翻嚟阿黃克勤牧師講道，如果大家記憶有嘅話，佢就講成個鐘頭、個幾鐘頭咁樣，跟住好多人之後就同我哋講啦，就話我哋教會唔係咁樣㗎，平時唔係咁樣㗎咁啊，即係好驚㗎嘛，我驚哇！如果每一次都個幾鐘嘅話，呢個心態好走㗎喎，咁即係我話唔緊要嘅話，因為即係宣教士好多經歷嘅，即係呢啲都預咗嘅咁樣，係啊，佢哋。我諗未必好多人會覺得好正，但係我又聽過有唔止一個弟兄姊妹講好正，係我簡直係即係信主嘅路上嘅即係一個重要嘅一篇講道。有人又話我好中意聽佢講故事啊，因為咧好親切啊。我喺香港嘅時候咧就見過佢同佢傾過偈啊。我估唔到我翻嚟呢間教會就見到佢啦。神真係預備我喺呢一度留低啦咁樣，你係估唔到㗎。我想講你估唔到嘅，所以即係聖靈嘅幫助，你係真係完全唔係話你自己個人有幾多嘅領受或者係點樣，總會幫助到呢啲人嘅，係啊。咁為到即係自己為到其他人去禱告，呢個聖靈嘅幫助啦。入邊就講到即係對內心嗰種即係我好快咁講，就係敏鋭、開放、專注、坦誠、盡心等等。其實咧好多時間關係就好難去即係逐一去講，但係基本上呢種係你如果有機會去學下靈修啦，或者去嘗試多啲靈修嘅時候，可能你就會去get 到呢一種嗰種敏鋭啦，你對聖經嗰種敏鋭啦，嗰種開放性啦，同埋會唔會去好坦誠咁樣指出我哋一啲問題咧咁樣，係啦。咁呢個係嗰個即係同經文有一個內心嘅對話。咁需要時間嘅，最尾嗰度講嘅就係即係對話係需要時間同埋耐心嘅。咁所以咧唔可以即係急了事咁樣即係15分鐘靈修完咁樣
就 OK 嘅，即唔係唔 OK 嘅，即你係比較難啲去有一種即係好深嘅即係交流咯，同神即係講嘢，即係佢都未開聲你就話收線啦咁，即係類似咁樣係嘛？神都未開始講嘢咯，夠鐘啦咁，係啦，咁就難啲啦，係啦，即係需要花啲時間咯，係需要花時間同埋安靜咯，我覺得我喺澳洲嘅安靜嘅時間，或者啲人係空間係多喺香港嘅。如果係真係近年喺香港嚟嘅朋友，應該都感受到係好忙碌嘅生活。喺呢度或許呢種嘅空間可能都係好好咁樣去即係歸給神啦，去同神有一個建立啦。OK，咁我最後咧就講到咧即係對話嘅建立係需要一個即係寧靜嘅環境啦，學習神嘅即係話語一個即係比較，我呢度寫就話存在心裏進入即係生活嘅場景去學習去諗，咁就係一個不斷一個嘅操練啦，或者係一個即係咧不斷一個嘅諗完又諗，諗完又諗咁樣。其實我唔知道大家會唔會有一種係有陣時啲查經嘅本師會諗啦，即係可能查經前又會諗，查經之後又去諗，但係查經完咗之後仲會唔會再諗翻嗰段經文？可能比較少啲嘅，即係但係如果嗰樣嘢係即係嗰個經文係你自己去假設咁講係你即係帶查經嘅 ，OK， 咁。你不斷去諗嘅時候，你就算你過咗佢成個月咧，你都要諗到新嘢出嚟嘅喎。我想講，即係我哋今個講4堂講分別默想，我都係圍繞即係小人傳嘛，1章3章去講。其實每一次睇我都可以有新嘢講嘅喎，即係只係冇時間講嘅喎，即係咁解。即係但係希望就係話，即係每一次去即係希望大家覺得即係睇完小人傳1章即係唔會太悶啦，一直講咗4個禮拜都仲可以覺得1章其實都好有嘢睇嘅喎，咁樣係啦。咁呢個就係嗰種持久嘅對話嘅建立咯，係啦，係可以好持久嘅，係啊，咁樣。咁就好，最後2分鐘，有冇咩問題？未有問題，好，我最後一張 slide。咁就呢個我都印咗俾大家嘅喺嗰個中英文翻譯聖經入邊咧，有我哋印咗 NRSV，咁有人就問即係 NRSV 係乜嘢啊？就 New 即係 New Revised Standard Version 啦。咁喺啲聖經 App 都會揾到嘅。咁呢個係一個比較就比較到即係有乜嘢譯本係比較忠於原文嘅翻譯啦，同時間係佢嘅可讀性係相對比較高嘅。OK， 咁亦都NIV 咧都係比較 common 一啲嘅即係翻譯啦，好多嘅譯本即係中英對照咧都對照 NIV 啦。咁但係你會知道咧，其實佢比較意譯嘅。意譯咧即係佢係比較容易閱讀，係啦，或者係佢將個意思譯出嚟，但係就未必係將嗰個文學結構咧能夠比較原汁原味咁樣反映出嚟，係啦。咁但係無論如何，我冇話你一定用邊一本啊乜嘢嗱，我最重要嘅嘢就係。你睇完中文之後睇英文，你可以嘅話就睇2個譯本，係啦。即係當無論你係查經又好，甚至我自己靈修都係嘅，即係都會睇完中文睇英文，就會發現有啲嘢中文點解唔係咁？因為中文咧佢係好多限制，因為佢嘅被動式啦，佢嘅眾數啦 ，U 其實你係即係你定你們咧，其實你係有陣時係你透過動詞可以知道佢係眾數定單數㗎嘛。係啦，但係喺中文你就唔得啦咁樣，係啦，即係呢啲嘅位置上面咧係可以更多嘅留意咯，係啦。咁呢個我想即係最後一個結論，即係一個少少嘅即係tips 想俾大家啦。好緊要呢個係啦，好緊要。咁想打俾啲回應係啦，回應就唔單止呢個課堂啦，更加重要我入邊我設定咗有唔好長嘅啦，5條問題嘅啫，好簡單，我相信1分鐘入邊去搞掂㗎啦。咁就亦都唔係要交功課嘅，係啦，唔需要冇功課要交嘅。今次嘅回應，純粹係想幫助我哋諗下嚟緊我哋啲乜嘢嘅課程
係覺得你哋想去讀嘅，或者係想去係咯去上嘅，咁從中我哋希望可以即係做好更多嘅即係好嘅安排咁樣咯。OK，咁呢個係啦，我希望真係每人都花少少時間去俾少少回應。OK，好，今日就去到呢個有祈禱啊！真係將你感謝你，因為你自己親自嘅幫助我哋喺過去呢4個禮拜裏邊，我哋去一同學習真理夢想嘅呢個方法。我哋唔單止心願呢個方法係即係讓我哋能夠去有一啲技巧啦。我哋心願我哋呢即係可以喺你裏邊咧去即係去熱愛你嘅話語，去睇嘅時候，我仍然係嗰份即係嗰份嘅即係渴求嗰份渴慕嘅心常存喺裏面。求主你幫助我哋每人散去都希望即係無論即係各種嘅經文也好，或者係各種嘅即係方法好求聖靈咧引導幫助都常存喺心裏面，求你幫助我哋。我禱告有奉靠耶穌基督嘅名，阿門。好 ，thank you 大家。大家幫下打將啲凳咧3張搭俾佢，好唔該。嗰啲膠凳呢就坐嗰啲幫我